快艇咯，全部沉曬啊！係啊，有幾多隻啊？我自己啊，啲兩三隻啦。有兩三隻啊？喂，損失幾多度啊？你哋？誒係啊，你如果係冇得整啊，要幾萬十萬噶換部車啊咁咯。有啲真係大船都冇曬啊！大船都冇曬啊！係啊，嗰度拍嗰度咧有幾多隻船拍到喺度啊？應該有十零隻咯，都冇曬，幾隻啦，打爛幾隻。全部淋沉曬，有冇沉到啊？沉曬啊！喂，多唔多垃圾啊？好多啊！一条车尾坐满人啊！多垃圾啊！系啊，车唔到时啲人。有冇人帮手执啊？冇啊！完全係低估咗嗰個災後即係去清理嗰啲嘅工作啊，同埋即係喺冇足夠嘅交通服務，全香港有新界、九龍同埋港島有600個地方係被封路嘅情況之下咧，都強行要求市民復工而帶嚟咗一個即係我會認為係一個災難啦。琴日多處地方係出現咗混亂咧，就將政府喺即係處理今次呢個嘅強颱風集港啲準備功夫做得好嘅一個嘅成績咧，全部咧係即係雙倍咧係仲要即係輸突。